B B 今日最後一日咯，第5日係咪啊？今日翻香港噶咯喎。咁呢幾日好唔好玩啊？邊個最好玩啊？着韓服。咁滑雪咧？都好玩定唔好玩啊？唔好玩啊！樂天世界咧？邊樣最好玩啊？邊樣最好玩？樂天世界。樂天世界入面邊樣最好玩？唔記得晒啦。好，咁我哋一陣間食埋早餐就翻香港噶咯。嗯？下次就再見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而家準備搭飛機翻香港啦。好啦。而家就去邊啊？我哋而家搭飛機啦，翻香港。翻香港好，睇下個飛機係咪搭左邊依㗎？哇！今日好好天喎，凍唔凍啊？今日唔凍啊！好，我影埋你行入去啊！Go！ 翻香港啦！Go！ 好，等埋先呢度。46 ABC 喎，46。